大家好，我係 Crystal， 今日要同大家開箱係蠟筆小新紋粒公仔貓咪系列。呢款紋粒公仔一共有6盒嘅，等我哋一開第一盒。盒嘅表面咧都有印咗蠟筆小新喵喵嘅圖案啦。因為呢個紋粒公仔咧貓咪系列，所以每一盒入邊咧都有個袋去裝住。第一隻抽到嘅咧係風間。盒上面咧都有印住風間個 logo， 同埋寫咗佢個名啦。而喺後面咧都有個孭住貓咪袋嘅背帶啦。腳嘅底部都有個窿仔可以將佢固定嘅。我今日睇好咗啦。第二盒抽到咧就係阿呆。阿呆咧就係配置呢個小黑貓嘅，佢就叫小黑貓阿呆。好，開第三隻。第三隻咧就係招財貓小新。每款公仔上面呢個背囊嘅顏色都係佢哋嘅貓咪身上面嘅顏色所配襯嘅。第四隻呢就係小白狗小新啦，佢就着咗小白兔衫啦。咁呢款就比較特別啦，佢個盒係白色嘅。好，開第五盒。第五盒就係妮妮啦，佢叫做優雅貓妮妮，因為咧佢係白色嘅身體啦，配上粉紅色嘅肉罩，所以咧佢就係白色配上粉紅色嘅。好，我哋開最後一隻啦，最後一隻就應該係正男。正男咧係一隻大灰狗嚟嘅，所以佢個名叫做大灰狗正男啦。今日蠟筆小新紋粒公仔開箱片就到呢度啦，我係 Crystal，下條開箱片再拍俾大家睇啦，拜拜。